咁其實礦場入邊好多職位咧都能夠賺到年薪10萬蚊以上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ny。咁啊，首先原諒下我呢條片咧會有少少震啦，因為我而家係完全冇位擺我相機，所以我依家淨係手揸住咁樣同大家講嘅啫。咁啊，今日呢條片啦，個 background 咧就非常之唔同啦，非常之陌生啦。咁而且大家就應該喺影片睇圖應該會睇到啦。冇錯，咁啊，今次因為工作關係咧，就移嚟到 MySite 呢度啦。咁今次咧就係嚟5日嘅。咁所以前嗰排啦，就因為 plan 呢個 trip 關係啦，咁所以喺影片上咧就暫停咗一段時間啦。因為真係要將所有嘢咧 pack 好晒喺呢5日裏邊做好晒所有嘢去，咁所以咧就影片上咧就暫時擺埋咗一邊咁樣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嘅題材啦，就因為我嚟到 MySite啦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呢度礦業嘅生態嘅。咁啊，如果觀眾朋友唔太清楚嘅話咧，咁其實我哋西岸係非常依靠礦呢個行業啦。即係成個 state 嘅經濟食粥食飯就真係睇佢嘅。咁首先啦，我呢條片咧就只可以拍啲比較一啲 general 嘅嘢嘅。咁因為入邊礦場所有嘅設施啦，咁其實算係 confidential 嚟嘅。咁就我唔可以咁公然咁樣即係咁樣擺上網去俾你哋睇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條片就會集中講下喺 MySite 嘅居住環境啦、膳食嗰方面啦，同埋 MySite 嘅工作模式會係點樣啦？咁啊，大家可能覺得喂，礦場好遙遠喎，即係我又唔打算做礦工，即係都唔關事嘅。我知嚟做乜嘢啊？即係大家千祈唔好有呢個諗法，因為一個 MySite 咧就其實可以 cover 好多個行業嘅。咁專業啲嘅就可能有 engineer 啦、geologist 啦，咁再細一啲啦，就譬如話揸巴士、廚師，專門負責 first aid 嘅醫生護士咧都會有嘅。咁大家只要幻想礦場成為一個小社區咁樣咧，咁小社區入邊所有嘅行業咧，其實你喺 MySite 嗰度咧都會揾得到嘅。咁啊，首先俾大家嚟一個 room tour 先啦。咁啊，呢個咧就係我今日會住嘅宿舍啦。咁其實你可以見到咧，呢度就係門口啦，跟住行李，跟住房。咁跟住咧，我頭先就坐喺呢度拍個 opening 咁樣嘅。咁咧呢度就有個獨立廁所咁樣嘅。咁咧就其實好細，屎塔，跟住塊鏡 ，hello， 跟住就有個沖涼缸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咧 MySite 即係呢個叫 accommodation village 啦，我哋叫即係個居住環境咧，基本上就一眼都睇晒啦。但係就唔係好大嘅，咁啊基本上都叫做有晒你所有嘅嘢咁樣啦。咁首先礦場嘅工作模式會係點樣呢？咁話到明礦場啊嘛，咁即係講到明係一啲超級山卡拉嘅地方，無啦啦喺個沙漠中間嘅，即係側方圓唔知幾多里都係冇人嘅。咁通常咧呢啲人翻工咧，90% 都係礦公司啦，就同航空公司係講掂數嘅，就係包隻機編好晒個 schedule， 就喺某時間就專飛 Perth 同礦場呢條路線咁樣嘅。咁就好似穿梭巴士咁樣，就即係飛嚟飛去啦，咁就接啲人翻工放工咁樣嘅。咁比較大型啲嘅礦場啦，咁你就可能會搭到啲 Qantas 啊、Virgin 嘅飛機咁樣啦。咁如果比較細規模啲嘅礦場咧，就好似我上次咁樣咧，就係坐啲小型飛機咁樣嘅。咁我哋呢種嘅翻工模式咧，我哋就叫 fly in fly out， 又或者叫 fly vol 咁樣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喺揾工廣告啦，即係見到 fly vol 類似嘅字眼咧，咁就代表你係需要去到礦場 on site 去翻工咁樣嘅。咁呢類型嘅 fly vol 個 roster 又會係點樣咧？咁主要咧，我哋就會分3種。咁通常咧就係86、21又或者43嘅。咁86嘅意思就係話，你飛入去礦場連續開8日工，你就會飛翻出嚟放6日假。21嘅咧就係飛入去連續開2個禮拜工，咁你就會飛翻出嚟放1個禮拜假。咁43嘅意思就係飛入去4日啦，佢就翻出嚟3日咁樣嘅。咁但係43呢個 roster 咧就通常都係啲 senior 級啊或者 management 級嗰啲先會比較普遍嘅。咁我哋呢啲咁嘅普遍小樹啦 ，in general 都係86又或者21呢個 roster 為主比較多嘅。咁你聽到嚟呢度啦，喂，好似好爽咁樣喎，即係一 off 就 off 成個禮拜咁樣喎。但係現實係咪真係咁樣呢？咁
礦場其實係一個工廠嚟嘅，佢要 keep 住24小時運作，不停咁樣掘，佢先會有錢收嘅。咁所以 MySide 嘅辦公時間永遠都係24小時運作，同埋佢哋嘅 roster 咧永遠都係12個鐘頭做單位嘅。通常就係朝6晚6或者朝5晚5咁樣開工咁樣嘅。咁所以如果86 roster 嚟講嘅話咧，你係飛入去連續開8日工，每日做12個鐘。跟住就俾你放6日假咁樣。如果你個 position 係比較偏向礦場運作嗰方面嘅話咧，即係譬如plant operator truck driver 呢類咁嘅工種咁樣咧，通常呢類人咧就需要輪 shift 嘅，就係翻呢個21 roster 啦。咁你可能話啦吓，喂翻12個鐘頭喎，都仲要輪 shift？係啊，冇錯啊，一個禮拜 day shift，一個禮拜 night shift。跟住完咗2個禮拜就俾你 off-site 放1個禮拜假咁樣咯。咁所以其實 MySide 呢個 roster 都幾難頂嘅，即係同埋個更表咁樣排法咧，你個 lifestyle 係會變好多嘅。即係你啲社交生活啦，係完全改變晒啦。即係唔可以正常 weekend 出去揾朋友啦，甚至乎可能因為有啲朋友係on-site工作，佢嘅社交生活係完全變咗0咁樣嘅。咁你可能會好奇啦。咁讀嘢食嗰方面咁點啊？即係你返12個鐘頭咁樣，咁 on-site 咧就其實一定會有 canteen 嘅，就係包埋嘢食嘅，就好似 buffet 咁嘅形式咁樣嘅。咁啊，朝頭早起身啦，就去 canteen 食早餐啦，跟住當日就喺 canteen pack 埋嗰日嘅 lunch， 跟住返完12個鐘頭啦，就放工就去翻 canteen 食 dinner 咁樣嘅。咁好唔好食咧？我就唔會話太差咯。咁始終一個 MySide 即係 support 100幾200人嘅話咧，咁個廚師煮啲嘢食出嚟咧，都起碼都一定要有翻啲基本水準嘅。即係始終你啲嘢食都要擺得入口嘅。咁但係你唔好 expect 啲餸菜即係一定會100% 啱你口味咁樣咯。咁所以你喺礦場翻工咧，就其實真係淨係翻工嘅啫。就煮飯嗰啲咧，就基本上就有人同你搞㗎啦。就唔需要自己去煩惱啊！即係放咗工又要去買餸煮飯嗰啲咁樣就冇呢樣嘢嘅。咁 MySide 上邊啦，都仲有其他啲娛樂設施咁樣嘅，譬如球場啦、游泳池啦、gym room 啦，呢類型基本上都會有嘅。但係你翻完12個鐘頭工，仲有冇力氣去玩呢樣嘢呢？就另外一回事啦。咁就係因為 MySide 嘅 roster 啦，同埋工作時間都係偏長嘅，所以 MySide 人工係 OK 高嘅。咁頭先講過啦 ，MySide 係24小時運作噶嘛，你可能加埋啲 weekend penalties 啊、night shift penalties 啊，咁其實礦場入邊好多職位咧都能夠賺到年薪10萬蚊以上嘅。咁年薪10萬蚊澳紙係咩概念啊？全澳洲嘅年收入嘅中位數咧係 around 大概52,000蚊。咁如果你話10萬蚊嘅話咧，就其實真係非常非常之高人工嘅。咁但係收入高就代唔代表你捱得住呢類嘅 roster 咧？咁我聽聞都好多 case 就係話好多呢類咁嘅 FIFO 嘅工作人士啦，都係需要去睇心理醫生嘅，因為佢哋係遠離屋企人啦，冇咗社交生活啦嘅心理狀況係會出現咗有少少問題嘅，甚至乎有啲比較嚴重啲咧係會出現抑鬱嘅情況嘅。咁如果比着我嘅話咧，我可能未必會有抑鬱，但係真係會人都癲咯。即係我而家呢類型嘅咧，就其實只算係 side visit 嘅啫，即係最多都係1個禮拜。咁我當去旅行咁樣嘅心態咧，其實我係完全接受得到嘅。但係我幻想到我自己，如果我 keep 住1年 ，let's say 我係翻86呢個 roster 咁樣飛嚟飛去翻8日放6日嘅話咧，我會覺得我成個人係會變得好 down，好冇精神咁樣咯。即係雖然 FIFO 係話揾得好多錢，即係普普通通一個職位就年薪10萬蚊以上，但係我唔覺得我自己會中意咯。即係變咗係揾到錢，但係我嘅心理質素係唔會好咯，我覺得。咁所以就係因為咁樣嘅原因咧，咁就大家要諗下。到底礦場呢個 FIFO 呢類型嘅工作模式係咪適合大家咁樣啦？咁好啦，咁礦場嘅生態工作模式大概就係咁樣啦。咁唔知會唔會同大家 expect 嗰種啦？會有冇啲咩唔同咁樣咧？咁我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即係一個非常簡短嘅影片，同大家講下即係 MySide 嘅 general 咁嘅工作情況啦，同埋最緊要就係呢度個 room tour 到底係點啦。
即係少少簡陋得嚟，就都有晒你必須要嘅嘢咁樣嘅。咁好啦，咁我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而家都仲係星期一，仲有4日 on 齋。咁跟住咧就會翻去 Perth 咁樣啦。咁好啦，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，subscribe 埋我 channel， 開埋個鐘仔。咁我哋下條片翻到 Perth 再見啦，係咁，拜拜。